大頭魚啊？呢條大頭魚啊？係啊，咁大條，好大條嘅喎。唔使咁大，我要大概五斤到啊，四斤到啊。哇，好大條！邊條啊？邊條啊？我要條細條啲啊！你幫我睇下老細。係呢下次嚟喎，深圳過嚟嘅喎。哇，唔係㗎？係啊，真係深圳過嚟㗎。哦，咁都係優惠喎，要優惠啲俾你喎。係啊，優惠啲喎，整靚啲喎。咁要晒嘛？要晒嘛？要唔晒啊呢條？你俾前段俾我啦，後段要唔要俾？要唔要咁多啊？俾啊，要俾啊。可以。可以要㗎。要咁多喎，咁啊，700個人食到點啊700個人食到係啊。 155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呢度嗰個隔離度㗎。身份過嚟，我幫你撈埋未？免費幫你撈埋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深圳咁遠攞過嚟嚟？係啊，專程過嚟食新品海鮮。係啊，放心，啲魚好食啊，釣水魚唔怕有腥味嘅。啊！數碼嚟㗎。老細155啊？係155啊！我打邊爐喎，幫我片埋撈埋味咯。我幫你起埋毛骨啦，明啊？起埋骨咯，唔該你。係咪一樣嘅操作？啊！幫你放嘢咧，佢乾淨好多，乾淨之後佢啲肉係白色啲，好食好多嘅。係肥肥㗎嘛？你哋喺深圳過嚟，塞唔塞車到啊？唔塞車啊！依家開個新橋，好快啫。係喎。45分鐘到啦。45分鐘到啊？啊，45分鐘。依家深中通道開咗之後，係咪？係。方便好多。方便。最等啊，老深圳過嗰邊應該幾十分鐘唔爆嘅，不過打包好之後。係今晚食啊？今晚食。係啊，係冇乜幫你，係冇跟你冇乜㗎啦，放心食㗎啦。蒸㗎嘛，蒸嚟要快。魚就兩條骨，就咁乾淨㗎啦。好大煎喎，喂，大咗啦，咩？特登今日有冇要啫？呢邊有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冇魚啦。你開睇俾啲事都得。22。冇啦，得3條之後，好仲賣得多啊！嗱，好多肉啊，好多肉係咪啊？啊，完成。使唔使撈味㗎？唔似人哋嗰啲起骨咧，拉出嚟都唔同㗎嘛。2斤3 51蚊，小姐。呢個起骨出嚟。即係呢個魚腩出嚟，你成嚿蒸㗎？呢度可以起骨㗎。係啊，佢攞嚟可以蒸啊，600蚊。你得佢攞嚟滾湯啊，不夠用，快咗啦嚇。
老細，你買刀好利喎，係嘛？邊度買啊？街市有冇得買啊？有時冇買㗎，一定做嘅，有啲唔同嘅。如果就呢種刀咧，簡單㗎，有我直播間裏邊有同款嚟㗎，一樣啦。啊，哦，咁得，我等陣喺你直播間睇下有冇買一把。好，幫你好用啊！支付寶到賬51蚊。喂，撈味咧，你翻去唔使整㗎啦，翻去自己開過就可以打邊爐啦，簡單快捷我哋呢個係。要唔要爆我椒水啊？要啊，我先。冇辦法。嗰個農夫耕田咯，大半個咯。啲清水魚肯定要用泉水好。等先啊，好嘅。要大頭魚啊？呢啲大頭魚啊？係啊，咁大條，好大條喎。唔使咁大，我要大概五斤到啊，四斤到啊。哇，好大條！邊條啊？邊條啊？我要條細條啲啊！你幫我睇下老細。係呢白痴嚟喎，深圳過嚟嘅喎。哇，唔係㗎？係啊，真係深圳過嚟㗎。哦，咁都優惠喎，要優惠啲俾你喎。係啊，優惠啲喎，整靚啲喎。咁要晒嘛？要晒嘛？要唔細啊？呢條你俾前段俾我啦，後段要唔要俾？要唔要咁多啊？俾啊，要俾啊。可以。可以要㗎。要咁多喎，係嘛？700個人食到，係嘛700個人食到係。 155係啦。好，係咪？身份過嚟，我幫你撈埋未？免費幫你撈埋啊嘛。好啊，好啊。深圳咁遠攞過嚟嚟。係啊，專程過嚟食新品海鮮。放心，啲魚好食啊，釣水魚唔怕有腥味嘅。數碼俾你。老細155萬。係150萬。我打邊爐喎，幫我片埋撈埋味咯。我幫你起埋毛骨啦，未啊？起埋骨咯，唔該你啊。係咪一樣嘅操作？啊。幫你放嘢咧，佢乾淨好多，乾淨之後佢啲肉啊白色啲，好食好多嘅。你俾㗎嘛？你哋喺深圳過嚟，塞唔塞車到啊？唔塞車啊！依家開嗰個新橋好快啫，係喎45分鐘到啦。 ，45分鐘到啊？咁快45分鐘。而家深中風頭開咗之後，係咪？係啊，方便好多。方便。要等阿老深圳嗰邊點解幾十分鐘唔爆嘅？不過打包好之後，係今晚食啊？今晚食。20蚊啊！我依家係冇乜幫你，冇乜你冇乜㗎啦，放心食㗎啦。冰㗎嘛，冰嚟用埋。魚就2條骨，就咁乾淨㗎啦。
喂，慢咗啦，咁先，咁佢有冇要啫？呢邊有冇要啊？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冇魚啦。你可以睇俾啲先啦。廿二。好啦，都3年之後咁樣，好似賣得多啊。嗱，好多肉啊，好多肉係咪啊？啊，戰成。使唔使撈味㗎？唔似人哋嗰啲器官咧拉出嚟都唔同㗎嘛。五斤3 51蚊，小姐。得啦，呢個都嚟。咩喺個魚腩出嚟？你成嚿叮㗎？叮到可以起骨㗎？係啊，佢攞嚟可以蒸啊，落下都得。你攞嚟燜湯，都夠用，快咗啦！你攞嚟燜湯。老細你買刀好利喎，係嘛？邊度買㗎？雞市有冇得買㗎？吉士冇買㗎，一定有㗎，嗰啲唔同㗎。如果就呢種刀咧，又簡單㗎。有冇直播間裏邊有同款嚟㗎？一樣㗎。啊，哦，咁揸我等陣喺你直播間睇下有冇買一把。好，幫你好用啊！支付寶到賬51蚊。佢撈味咧，你翻去唔使整㗎啦，翻去自己開櫃可以打邊爐啦，簡單快捷我哋真係。有沒有把我汽水啊？要啊，我先。冇辦法。嗰個農夫山泉咯，大罐嗰咯。啲清水魚肯定要用泉水好。等先啊，好嘅。要大頭魚啊？呢條大頭魚啊？係啊，咁大條，好大條喎。唔使咁大，我要大概五斤到啊，四斤到啊。哇，好大條！邊條啊？邊條啊？我要條細條啲啊！你幫我睇下老細。係呢白絲嚟嘅喎，深圳過嚟嘅喎。哇，唔係㗎？係啊，真係深圳過嚟㗎。哦，咁都係優惠喎，要優惠啲俾你喎。啊，優惠啲喎，整靚啲喎。咁要晒嘛？要晒嘛？啊，要唔晒啊？呢度你俾前段俾我啦，後段。要唔要俾？要咁多啊？俾啊，要俾啊。可以。可以要㗎。要咁多喎，係嘛？700個人食到啊？係嘛？啊，700個人食咯，係啊。 155係啦。好，係咪？呢度，嗰個隔離度㗎。新聞過嚟，我幫你撈埋味，免費幫你撈埋嘛。好啊，好啊。好啦，深圳咁遠攞過嚟。係啊，專程過嚟食新聞海鮮。係啊，放心啲魚好食啊，吊水魚唔怕有腥味嘅。數碼嚟嘅。老細155啊？係150萬。我打邊爐喎，幫我片埋撈埋味咯。我幫你起埋木骨啦，未啊？起埋骨咯，唔該你啊。係咪一樣嘅操作？啊。幫你放嘢咧，佢乾淨好多，乾淨之後佢啲肉係白色啲，好食好多嘅。係未俾㗎嘛？你哋喺深圳過嚟，塞唔塞車到啊？唔塞車啊！依家開嗰個新橋，好快啫。係喎。45分鐘到啦。40分鐘到啊？啊，45分鐘。依家深中風頭開咗之後，係咪？啊，方便好多。方便。佢等下攞深圳過嗰邊，應該幾十分鐘唔怕嘅，不過打包好之後。你今晚食啊？今晚食。
細路點搞得啊？我依家係冇得幫你，係冇得你冇得㗎啦，冇得食㗎啦。冰啊嘛，冰嚟個牌。預就兩條骨，就咁乾淨㗎啦。好大堅喎，喂，大咗啦咩？就得嗰個有冇要啫？呢邊有冇啊？好啦咁啊，好啦冇魚啦。你可以睇佢啲先。介意。好啦，得3條之後，好做埋啲貨啊！嗱，好多肉啊，好多肉係咪啊？啊，戰成。使唔使撈味㗎？唔知人哋嗰啲器官咧拉出嚟都唔同㗎嘛。2斤3 51蚊，隻。得啦，得嚟。即係喺個魚腩度人哋成嚿蒸㗎。蒸到可以起嗰間。係啊，兩可以蒸啊，6粒粉湯啊，嗰嚿肉快咗啦。你攞嚟粉湯。老細你買刀好利喎，係邊度買㗎？街市有冇得買㗎？街市冇得買㗎，一定有㗎，嗰啲唔同㗎。如果就呢種刀咧，又簡單㗎，有我直播間裏邊有同款嚟㗎，一樣㗎。啊，哦，咁揸我等等喺你直播間睇下有冇買一把。好，包你好用啊！支付寶到賬21蚊。佢撈味咧，你翻去唔使整㗎啦，翻去自己開櫃可以打邊爐啦，簡單快捷我哋真係。要唔要爆我支水啊？要啊，我先。冇辦法。嗰個農夫山泉咯，大罐嗰個。啲清水魚肯定要用泉水好。等先啊，好嘅。要大頭魚啊？呢條大頭魚啊？係啊，咁大條，好大條嘅喎。唔使咁大，我要大概五斤到啊，四斤到啊。哇，好大條！邊條啊？邊條啊？我要條細條啲啊！你幫我睇下老細。係呢粉絲嚟嘅喎，深圳過嚟嘅喎。哇，唔係㗎？係啊，真係深圳過嚟㗎。哦，咁都係優惠喎，要優惠啲俾你喎。係啊，優惠啲喎，整靚啲喎。咁要晒嘛？要晒嘛？要唔晒啊？呢條你俾前段俾我啦，後段要俾？要咁多啊？俾啊，俾啊。可以。好要㗎。要咁多喎？咁啊，700個人食到啊？咁啊？啊，700個人食咯係。155係啦。好，係咪？呢度嗰個嚟到㗎。身份過嚟，我幫你撈埋味，免費幫你撈埋係嘛？好啊好啊。深圳咁遠攞過嚟嚟？係啊，專程過嚟食新品海鮮。係啊，煲得啲魚好食啊，吊水魚唔怕有腥味嘅。啊！數碼你啦。老細155啊？係150啊！我打邊爐喎，幫我片埋撈埋味咯。我幫你起埋毛骨啦，係啊！起埋骨咯，唔該你啊。係咪一樣嘅操作？啊！幫你放嘢咧，佢乾淨好多，乾淨之後佢啲肉係白色啲，好食好多嘅。嚟俾㗎嘛？你哋喺深圳過嚟，塞唔塞車到啊？唔塞車啊！依家開嗰個新橋，好快啫。係喎45分鐘到啦。，40蚊到啊？啊，45分鐘。依家深中風頭開咗之後，係咪？啊，方便好多。方便。
大家一齊跟咯。4分鐘都有啦，4分鐘。最等啊，老深圳過嗰邊點解幾十分鐘唔爆嘅？不過打翻好之後，你今晚食啊？今晚食。係啊，係冇乜幫你，係冇跟你冇乜㗎啦，放心食㗎啦。蒸㗎嘛，蒸嚟嘅。預人兩條骨，就咁乾淨㗎啦。好大煎喎，喂，大咗咩？特登呢個有冇要啫？呢邊有冇用啊？好啦，咁啊，好啦，冇魚啦。你開睇俾啲先。加熱。好啦，3條魚就好食埋啲啊！嗱，好多肉啊，好多肉係咪啊？啊，戰成。蚊仔撈味㗎。唔似人哋嗰啲起骨咧，拉出嚟都唔同㗎嘛。2斤3，51蚊。隻。真係起骨出嚟。即係起個魚腩出嚟，你成嚿蒸㗎。蒸到可以起骨㗎。係啊，兩可以蒸㗎，6斤㗎。你攞嚟滾湯啊？不夠用，快咗啦！你攞嚟滾湯。老細你買刀好利喎，係嘛？邊度買㗎？街市有冇得買㗎？街市冇得買㗎，一定做嘅，嗰啲唔同嘅。如果就呢種刀咧，又簡單㗎。有冇直播間裏邊有同款嚟㗎？一樣啦。啊。哦，咁揸我等等喺你直播間睇下有冇買一把。好，幫你好用啊！支付寶到賬51蚊。喂，撈味咧，你翻去唔使整㗎啦，翻去自己開櫃可以打邊爐啦，簡單快捷我哋都係。有冇有保護汽水啊？要啊，我先。冇辦法。嗰個龍豐山泉咯，大罐嗰種。啲清水魚肯定要半船水好。等先啊，好嘅。